好啦，依家嚟到2025年嘅年底啦，咁我今鋪咧嚟到方程炮做咩咧？又做車主啦。咁我最記得咧喺3年幾之前咧，我哋係買咗部海豚嘅，嗰個係我哋第一次做比亞迪嘅車主。咁嗰陣海豚仲係要加價，仲要等車，仲要排隊嘅，即係確實嗰陣開始中國車係做出咗頭啦。咁啊，嗰台車亦都好巴閉啦。咁啊，應該係目前嚟講去過最多唔同國家嘅一部海豚嚟嘅。嗰陣海外充電亦都麻煩，但係嗰架車始終好襟砌咁樣完成咗成個旅程。我哋亦都幫佢完成咗一大堆改件，大家玩車就唔使頭炮啦。咁今鋪嚟到呢度提邊一架方程炮呢？唔好意思，就係提最好賣嗰架方程炮嘅太七啦。嗱，俾你睇下方程炮嘅車子係點啊！咁呢一部太七咧就好盞鬼嘅。其實你話佢有咩好用嘅地方咧？佢就係一部好城市嘅車。咁即係同嗰啲炮系列呢樣炮系列咧，其實俾到好多人嘅 feel 就係咧，佢比較即係硬派啦。好似我哋之前一排去嗰個美利雪山咁樣，咁有爬山，其實發覺啲車好可靠啦。見到啲爛路你唔使驚啦。咁其實好 off-road 嘅車嚟嘅。咁當然炮5，我覺得係呢個炮系列邊最溫順、最有嗰個適應性嘅一架車。但係如果你真係城市要用嘅時候咧，呢架車就好見晒啦。咁首先第一件事就係咧，我哋已知啊，炮5都要20幾個啦。咁但係呢一架車咧，你買到最 top 嘅版本就好似呢一架咁樣啊，已經有天神之眼 B 喺度啊，激光雷達版本咧最頂噶啦，先20個多啲啊。即係你可能摸到嘅其實係炮5嘅邊邊，但係呢架車係咪好正先？成個方盒咯，我就最中意佢咧，成個方盒你睇，一整 set 喺度，你就會發覺哇靚啊！而且咧。呢一架咧係一架5座車，咁啊據聞都唔會出7座版啦，咁所以佢可以令到自己嘅尾箱好 fit 嘅，你過嚟睇下啦，你睇下呢個尾箱幾 fit，即係佢因為架車夠方正啊，所以個尾箱咧好大體嘅，而且咧依家都興噶啦，尾箱都會放個220瓦嘅電源。不過仲有一個仲正嘅嘢就係咧，嗱你睇下呢份嘢咧，以前我買比亞迪嘅時候咧，我就要買一支放電槍同支充電槍，咁呢個好顯然係支充電槍啦。咁你反開後邊發覺仲有個排插係點咧？係因為呢一度嗱，呢個排插都好盞鬼嘅，呢度有一個窿嘅。咁如果你要充電嘅時候就咁樣吉啦。咁如果你要放電嘅時候，呢個吉入架車，呢度再吉翻入去嘅時候咧，呢個排插就變放電排插啦。咁啊，所以其實喺架車入邊都慳咗唔少位㗎嚇。所以冇見幾年都有進步嘅。好，咁依家要做嘅一件好行嘅嘢就係咧，面膜拆套。呢架嘢幾好嘅，好過自嚟賽斯。自嚟賽斯1個鐘先搣得晒，呢個應該5分鐘搞掂。方程炮，你知唔知呢架車最正係咩咧？就係你使20個多啲買到架頂配，你睇到呢一個駕駛嘅視野，呢一個坐姿你就發覺哇抵玩，因為嗰種係咩 feel 咧？就係你一坐入嚟，你覺得自己開住部好硬派嘅 SUV， 即係佢可能係好越得嘢嘅嗰種 feel， 特別個頭冚你睇得到個位，哇！嗰啲 muscle 嘅感覺好靚，跟住架車好顯大嘅揸起身，嗰啲大車感你會覺得哇正啊！即係男人都想要嘅嗰種征服嘅感覺。特別係呢架車咧，佢成個 design 咧，佢都係方方正正嘅，所以入邊啲空間咧好市正嘅。呢架車第一個大賣點就係好大，令到你覺得哇好滿足啊！我20萬買得到。第二個可能有啲人會覺得佢呢架車咧，佢會比較似路虎嘅嗰種感覺，或者有啲 Prado 咁嘅 feel， 反正就係嗰啲好硬派嘅 SUV。有嘅嗰種 man 嘅感覺，所以咧，我覺得呢架車咧就好啱嗰啲想揸大車嘅朋友買嘅，因為真係好顯大。但係你話佢會唔會話揸起身好浮咧？因為佢有雲簾咧，我又唔覺得佢好浮。反正架車真係足夠嘅大，喺呢個價位買到最有心理滿足感嘅就係呢一壇嘢啦。然後你要嘅其他啲裝備嘅齊料㗎啦，你好似後邊我孭翻隻胎仔係嘛，睇起身幾型啦。咁跟住尾我要個雪櫃仔有啦，跟住架車其實陣間坐起身都夠舒服啦，空間其實平時用起身都夠靚仔。咁我覺得好似又冇乜嘢少啦，關鍵係頭頂頂埋激光雷達係嘛？呢個時代要有嘅嘢全部都到位，再睇翻個價錢，你就發覺好似都還掂水喎。所以係咁樣㗎。然後呢一架車。依家用緊嗰粒電咧唔大唔細，咁但係都係算比較襟砌，加翻 DMI 嗰套嘢冇電
佢都算係比較慳油啦。咁啊，所以喺呢個情況下邊，其實呢架車賣爆有原因嘅，真係嗰種廣東人話齋大件夾抵食啊嘛。嗱，咁啊車又攞到翻嚟啦。咁啊，其實呢架車咧，你哋睇到都唔一定係我個 style 啊，啱啦。因為呢架車咧，其實買翻嚟俾屋企人用嘅。咁啊，因為貪佢夠大份啊，睇起身係嘛都幾 man 啦。咁啊，所以揀咗呢架嘢。然後呢上面揀多個咧就係安全保障嗰壇嘢。咁啊，所以原因就係咁樣。主要都係嗰一句，20零萬買到咁大份嘅一架 SUV，心理滿足感都強好多啊嘛。而且係比亞迪最新嘅所有技術呢度都有。